楊家嘅太極其實都係董派嘅太極拳，我師傅係跟董傑嘅師傅，所以其實我玩太極拳應該係早過玩龍拳嘅。咁龍拳係其實我哋在席嘅嚟講咧，同我有位老片咧，沈兆寶師傅咧，佢而家就成為一個意拳嘅高手啦。但係以前係同一時間係去拜林永江師傅。嘅時候啦，咁咧我先會同大家抽咗圍獎先嘅。咁我哋今年咧係會有2份圍獎啦，都係惠康嘅50蚊現金券嚟嘅。咁睇下有冇邊一台係未收到嗰個現金券喺台面先，係啦，未嘅就出聲。同埋咧，今年我哋就唔需要掉票尾落嚟嘅，因為我哋會直接喺個台上面咧抽台號啦，同埋抽你哋嘅每一圍邊個1至12嘅 number 嘅。咁所以你哋有直券揸喺手就 OK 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我哋得獎嘅朋友可以去我哋台嘅側邊攞獎品就得啦，就唔需要上嚟台上面住，係啦。咁所以係咪全部都收到直券，同埋全部都有？冇直券啊？係啊？未有現金券啊？即係嗰2封利是未有？紀念品咧？紀念品有冇？等陣先啊！可唔可以揾師弟幫我處理一下先？咁我呢邊係咪俾一圍幫你檢查下自己有冇2個圍獎，同埋有冇紀念品喺度，或者有冇直券？好，漏咗啲寶物喺個新聞房度，而家派埋先，係啦，好想問一問啫。圍獎有冇啊？嗰2封係啦，圍獎2封利是嚟嘅，擺喺台面係2封現金券嚟嘅，2封利是啊嘛。再確認多次咧，係咪你哋台上邊咧見到2封利是咧，紅色閃閃嘅，係。咁如果有嘅咧，我哋就開始抽嗰個圍獎啦。有冇邊一圍係未有紅色閃閃嘅利是封啊？應該係我哋嘅龍翼同門有冇個紅色閃閃利是封啊？你哋有齊貨嘅？未有啊？係啦，惠州未有喎，我哋同門惠州未有嗰個紅色閃閃利是封。原來喺嗰個最大袋嗰個擺齊晒嗰個紀念嗰個環保袋入邊咧，就會見到呢2個紅色嘅利是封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邀請咗我哋抽圍獎嘅嘉賓先。首先有請惠州事務術協會會長陳志文先生，同埋有請惠州事務術協會副會長陳志強先生到台上幫我哋抽出第1份圍獎。有請陳志文先生同埋陳志強師傅。
好，咁咧我哋請尹先生就幫我哋抽咗邊一個 number 先，因為台後就每樣都有啦，係啦。好，係啦，抽一個，係啦，請6號。好一台個6號。多謝晒陳師傅提醒得。好，第一位幸運兒咧就係每一席嘅6號嘅幸運兒，合照先係啦。咁就係可以獲得我哋嘅遺獎，第一份嘅遺獎，紅色閃閃利是封咧就係我哋嘅第一份嘅遺獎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有請咁嘅台下就做，係啦 ，OK。好，而家咧就係第2個幸運兒啦，第2個遺獎啦。惠州市區龍營團文化促進會嘅理事長林月清先生到台上幫你抽一個，同埋有請陳芬琪師傅到台上面幫你抽出遺獎。好，我哋有請林理事長幫我哋抽出一個號碼，一個幸運兒，係啦，係啦。請陳師傅幫我哋12號。好，第2位遺獎嘅幸運兒係12號嘅，就可以獲得我哋嘅紅色閃閃利是封。好，你請兩位到台下就座。好多謝陳芬琪知名嘅香港電影導演。咁我哋都可以開席咯喎，有請倫敦嘅同事幫我哋開席。